Hello Hello，大家好！發財車啊，上發財車啊！星際門口就有啦，發財車星際嗰度門口就有得上啊，幾方便。叫你食嘢真係唔食，咁啊你有嘢食，等陣嗰班食個麵咧。我會話俾你聽，一早一定要食嘢。我做乜啲因為阿大少次次早叫我起身飲茶，就要食變咗早餐，佢就話我個胃好氣。以前就唔食早餐，就係話我個胃差，所以你而家日日幾個一天半就打電話俾我話，唉，你整到我好煩，你煩煩啦，你唔煩啊？因為都又係喎。等人買煙俾我仔，等人買煙啊？你吹啊？打麻當啊？你買咗俾個仔。係啊，嘢我買，我買俾講嘢啊！有啲嘅玩嚟出嚟玩係咁嘅啦，話俾你聽，唉，嗰真啊，你真係夠。不過你又話夜晚啊啲牌學到啲嘅學歌。係啊，我嗰星期六晚先至係啊，星期六啊，我都好少星期六嚟嘅。我叫你啊！星期六我冇，星期六我翻㗎啦。阿大小叫我去到嘅。叫今朝去啊！你又唔見你講，你即係話坐喺個。5半有車係嘛？5半有，3點有，4點、5點有，7點有，9點有，多謝。
佢個款好靚，好大，跟住一個按摩椅喺度出嚟，嗰邊坐嚟瞓啊嗰種，係真係幾靚。要飲軟酒㗎嚇。阿豪哥，你個鄉里又唔驗酒喎？你個開始你又唔走喎？你個老表啊，越打越輸咧。佢翻上去揾家兩公婆。翻咗去啦。有。